體驗嘅時間太短啦，咪係咯，明明去到8點實嘅。係啦，最激烈嘅你都體驗咗啦。通常都好少可一嚟就全部咁樣玩咁多場嘅。係咯，呢個就玩兩場嘅。冇計啊，有武術根基。你係可以跳2級，我 OK 冇問題。我睇人口冇問題。純粹係啲即係可能譬如平時學咧，你見我哋喺度捽即係捽啲反應啊，捽啲譬如啲刀，其實棍。跟住嗰魔術其實應該係刀嚟嘅，咁但係因為啲練習啊，啲佢哋因為唔同嘅人分，咁我哋打好多呢啲咁嘅玩具咧都係刀。咁我哋就可能學啲反應啊，有啲動作啊，譬如聽佢話有啲咩三角形啊，佢會見個角度其實點分呢隻咗啦，我就話喺呢度點分，原本係咁打嘅，我用完身手去打。我係一啲動作啊，見到啲人個下意識反應係點樣，就係你見過啊，咁啱啱就係呢啲啦，或者嗰啲咧，即係我哋喺側邊練嗰啲 drill 咧，喺嗰度咧，可能咧就練咗10分，嗰度用到2分出嚟都夠啦。因為譬如我哋練都有嘅，即係譬如你叫隻手咁樣喐下，隻手下意識擺喺呢度嘅。但係譬如我哋頭先練嗰啲咩咁樣啊，立腰過啊嗰啲都有嘅，但係可能好，休息一。